埋以後咁多年都順順利利。我哋順德聯誼會首先好多謝各位嘅光臨。今日係一個好簡單嘅團拜節目，咁就只不過希望大家咧新春頭啦。今日係蛇年初四，咁所以立春就下個禮拜啦，唔緊要啦嚇。咁但係個年已經嚟咗㗎啦，咁咧就希望大家仔仔一堂喺埋一度，大家開開心心食一個簡單嘅午餐，大家恭喜下嚇。咁當然呢個係最多謝就係你哋各位嘅光臨，冇你哋嘅嚟咧，我哋呢個節目唔會搞得成嘅。多謝各位。咁同埋咧講開多謝咧，我想請大家睇下我後邊咧有個用墨筆寫嘅橫額，好簡單嘅嚇，係我哋一位資深嘅會員容偉文先生幫我哋寫嘅。哇！我咧就係我有一晚唔記得星期幾啦嚇，就話唔該你幫我寫個橫額啦，我哋都話俾大家聽今年係做乜嘢啊，係團拜咁。咁啊第二朝咧佢自己親自就攞咗過嚟咯，真係好快脆就寫得好靚嚇。多謝容偉文先生，俾啲掌聲佢。咁啊同埋佢太太麥銀鳳咧都係我哋兩位都係我哋資深會員。咁啊多謝嘅人啊實在好多好多嚇。咁啊同埋咧，如果大家眼利咧就睇到我右手邊有張台，上面有紮禮物喎，就唔係好多份。不過咧，亦都係希望大家開心嚇。一陣間咧有個大抽獎啊，咁就嗱你要記得，我哋呢個義工咧，每一台都應該俾咗啲飛你㗎啦。唔該你哋睇清楚自己手上有冇一張飛，係黃色或者紅色都得嘅，有啲係黃色，有啲紅色就唔緊要嘅嚇。最緊要你有抽獎券，如果冇咧，就同我哋任何一位義工講攞翻張抽獎券嚇，一定要開開心心。抽到獎又開心啦，抽唔到大家高興啫嘛，係嘛？咁咧呢啲獎品咧就係好多謝，一向以來咧都係喺我哋啲任何聚會咧都好幫忙，就好熱心咧，係私人攞。花開枝枝繁多生意。
亨通福星照，處處揾大錢，星星要追共歡喜，會要勝共歡熱歡樂歡樂喜。歲樂恭祝身體健康，喜見南山收，歲歲春青住，永遠福壽全。天在百世共歡喜，天在百世共歡熱，年年歡樂歡樂年。咁我哋唱隻咧年年順利喎。好啦，祝大家年年順利嚇。好啦，預備。留意歌詞啊，大家都希望係咁啊！祝新春
大家。